以萬犬之血換皇者之魂，歸位。斬草未除根，呢只係隱瞞敵幕後黑手喺山上嗰個氣蓬。師傅，翻去飲茶啦。飲茶？天狗教主如果練成萬卷元，全香港嘅魚乾都變僵屍。師傅，你道掛金鈎真係入木三分啊！快啲幫我問出嚟。我哋而家要去邊度啊？呢度係白犬戲台。天狗教主想用氣聲掩蓋冤魂嘅呼聲，快用墨斗封住台腳。天兵下凡，借我神威。師傅，呢度有隻貓，唔通係你嘅新心子？嗰個係我嘅法寶靈貓，你個白痴！靈貓炎火，焚盡邪衰。師傅，佢一陣間會唔會連我啲老鼠都食埋啊？放心啦，佢淨係食邪。師傅，我覺得佢已經開始聞味啦。戲做完啦，正主終於試得現身啦。你都幾好打喎，係咪啊？道長陪我唱完呢場戲。唱戲，我只識斬妖除魔，鏡花水月。師傅，你係龍山天使啊！我控制唔住我個身體啊！好香，好想抓，咪跑！師傅，嗰度係險跡啊！入咗我嘅鏡花地牢，睇你點樣翻身！撐住啊！呢口中會吸人精氣，唔好亂動。師傅，你嘅袖口太窄啦，係咪最近又縮水咗？係你食咗太多臘腸滑龍飯啊！好彩我有先見之明，喺我佛山無形腳踢爆你個爛鐘！大膽妖孽，竟敢在此放肆！哎呀！天道有常，精氣長存，就算斷劍，我一樣可以斬你。我唔甘心，我抽劃咗30年啦！師傅發財啦！你個白痴，呢個係銅嚟㗎。師傅，我哋又要去打工啦！